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次咧，我哋咧就繼續咧就係沿住咧就係九州啦嗰個近郊就繼續揸車去嘅。咁我哋就選擇咗咧就係由步縣啦，或者係叫做湯步縣嘅。咁我哋就喺嗰度咧就停留咗就係2日1夜，就最主要就喺嗰度咧就睇咗一個景點啦，就去嗰個童話村啦，即係一個出名嘅童話村啦。咁亦都去我哋亦都咧就係去咗咧就係一個溫泉區啦，就係梅縣，就 book 咗咧就係一個即係溫泉酒店，就梅縣咧就住咗即係1晚嘅。咁亦都喺嗰度咧就品嚐咧就係滑石料理嘅。咁如果想知道咧我哋個行程或者我哋有啲咩發現嘅話咧，咁大家繼續咧就係留意觀看啦。呢度咧就係湯步縣嘅大街啦，咁都有幾多特色嘅嘢賣㗎喎。咁咧呢度咧就喺呢一條街嘅尾啦，就有個 Miffy 嘅，就係賣一啲即麵包啊呢啲嘅，可以就係 Miffy 都幾有特色嘅，因為日本都好中意 Miffy 嘅公仔嘅。由麵包鋪穿過嚟啦，咁就亦都有啲 Miffy 嘅，即係唔同類型嘅一啲嘅毛公仔啊、日用品啊、家品啊，甚至其他嘅精品嘅。呢度咧個攤檔都有好多咧，就係唔同嘅特色嘅公仔啦，同除咗頭先 Miffy 之外咧，仲有龍貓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住1晚咧，就會喺咧就由步縣啦，就準備即係，因為我哋一路咧就沿途頭先就去咗別府啦，咁跟住咧就一路就去玩咗咧就市內觀光啦，咁跟住咧就上翻山，咁其實個車程都係講緊20分鐘之內啦，咁就上到嚟山啦。咁我哋今日 book 咗咧就喺個由步縣嘅，差唔多係都算係喺呢一度嘅山頂嘅地方啦，咁就係叫做梅縣啦。咁呢個梅縣咧，其實你見到佢咧就係都好幽靜嘅。咁而我哋咧就係入到嚟啦，咁你見到咧就都係有好多即係喺個樹林裏邊啦。咁亦都好多咧就係
比較即係俾你去慢慢行嘅行山徑啦。咁短唔係好長嘅啫，即係都係短嘅。咁就最啱咧，就即係你想去即係去咗旅行啦、購物啦，即係一啲嘢幾日啦。咁你不如喺呢度咧就輕輕鬆鬆就放空一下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要去樓下即係要去即係購買啊 shopping 啦，咁你就真係要揸翻車落去山先至得嘅。咁你見到佢成個屋型啦，都好日式啦，但係感覺都好高格調同埋好時尚咁感覺嘅。咁入邊嘅陳設都係比較保留翻咧，就係日式嘅風格啦，但係又融入一啲嘅現代嘅感覺嘅。咁亦都有停車場啦，咁個停車場都寬敞嘅。咁你見佢啦，呢度一路咧就可以望翻落去個山下邊啦。咁其實揸車落去山下邊其實都唔遠嘅，真係20分鐘之內嘅車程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咁其實我見有啲人咧都可以咧就係租車上嚟都可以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晚黑亦都會喺呢度用膳嘅，咁就輕輕鬆鬆，咁就唔想就再即係夜晚黑就再出去購物啦。同埋呢度咧由步遠咧，就因為始終都係比較民居少少啦。咁一般嘅即係鋪頭咧都係閂5點嘅，夜晚黑5點就會關門。咁所以就最好就夜晚黑即係大家都係浸溫泉嘅。我哋入住嘅由步院咧就係獨立嘅一座，即係每一座咧就係一個即係和室咁樣嘅，咁就獨立就會有一座啦。咁佢沿途咧就係你見佢都會有一啲嘅即係綠林啊、小徑啊咁樣嘅。見到一路走去，咁佢亦都咧就再落去咧，因為呢度係住嘅地方啦，即係好似呢度所講，呢個就係住嘅地方，就係每一個即係就一個和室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一路行落去咧，就亦都會有個大浴場啦，亦都有咧就係即係家庭風呂。大浴場咧就要係男女分開啦。咁你見都整得係好幽靜啦，同埋好古樸嘅。咁佢亦都有啲即係佢都沿住咧就係即係依山而建咁樣啦。咁佢亦都咧就啲溫泉水咧，你見啲水星咁樣咧就潺潺咁樣咧，就係一路就係湧入嚟嘅。你見到個泉水都好清嘅。咁跟住就再落少少咧，最中間咧就會係即係接待處啦。你見到？咁我哋一路行入嚟啦，行到入邊最遠啦。最尾嗰度咧就去到天心之湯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男女分開嘅，紅色就係女士啦，男嘅咧就係藍色嘅就係男嘅啦。咁我哋就會分開浸浴嘅。咁而家就準備入去啦。係
啦，咁我哋咧今次去住呢一個梅園咧，咁酒店咧就都有提供咗啦，就成個浴袍嘅，咁你可以加埋呢個外套啦，或者淨係着呢件入邊嘅白色嘅即係有花嘅浴袍啦。咁我哋就一路向前行咧，就會去我介紹喺由步院嘅梅園浸溫泉嘅體驗就差唔多啦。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嘅頻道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